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咧元朗站去 Grand YOHO 咧睇一個樓王特色單位，呢個單位喺5座嘅，就49樓同埋50樓複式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嗰個尺數咧就係2125尺嘅，咁佢咧就有個平台319尺咧，同埋個天台咧連埋泳池就775尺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立即去睇睇。好啦，我哋由 K 出口而家開始計時啦，就行過去咧。Grand YOHO 嘅大門口究竟要幾耐時間咧？咁我哋經過就都有0.1啦。咁 YOHO 系列咧，佢就分咗咧，就 YOHO Mall 1、YOHO Mall 2，就 YOHO Mix 同埋 YOHO Plus 嘅。咁4個商場組成就120萬尺商場啦。咁呢個商場就係新界西咧就最大型一個商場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同埋新界東咧新城市廣場就互相輝映，咁啊就做咗2個旗艦級嘅商場嚟㗎啦。咁見到就無印良品啦，呢個就 Uniqlo。咁新鴻基嘅商場嘅招商咧就十分之有系統嘅，佢就不定時咁樣就會檢討翻呢啲商戶嘅生意啊同埋形象，咁啊不時會轉換。咁啊呢邊就化妝品區啦，咁佢啲分區分得幾好嘅，咁啊都幾仔細，同埋佢呢個通道好寬敞啦，好寬闊啦。嗰日我哋行到嚟咧，見到王子私房菜，就轉翻向右手邊，呢個就 Grand YOHO 嘅門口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嚟單位，咁啊見到一個超級闊嘅橫廳。咁去睇翻個景觀先啦。景觀咧就係最 signature 啦，Grand YOHO最靚嘅向南戶外園啦，外園池景，就再加埋咧就係連綿山景啊，冬暖夏涼。咁我哋望到咧側邊有個對流窗，南北對流嘅。咁喺廳嘅最尾嗰度咧有個平台。平台就317尺嘅。呢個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廚房咧有一個好大嘅廚房，中間有個 island 嘅。酒櫃啦、微波爐啦、蒸爐。備餐、洗嘢、焗爐，中意煮嘢焗爐啦。跟住呢度就有個3個爐頭嘅。雪櫃都用最大隻雪櫃啦，雙門雪櫃、西門子。咁工人房。客廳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咁呢個套房咧就極之有用啊！如果有啲長者有小朋友嘅話，唔想上上落落咧，咁就可以呢個套房啦。套房一啲都唔馬虎啊！見到就可以擺到咧6尺床3邊落床，衣櫃，咁啊仲有咧一個露台。好，上到嚟咧就見到就係主人套房啦。見到呢度就十分之開揚啦，正南，成個山景望晒㗎啦。咁跟住
咧就有個平台喺側邊嘅。佢咧中間兩間客房咧就極之深，擺多6尺床，空間好充裕。就另外一間嘅客房，特高樓底啦，佢就3.5至3.8嘅。咁我哋去埋另一間套房啦。個套廁啦有浴缸嘅。呢個細嘅套房咧，其實一啲都唔細，沙邊落床冇問題。景觀都係望住咧，就係最靚嘅向南面啦。我哋上到嚟天台咧，右手邊咧有個用電嘅燒烤爐。咁啊，一家大細上嚟咧，燒烤超級方便啊！咁啊，如果係帶啲朋友上嚟開 P 咧，夠超，因為有個泳池，私人泳池。望出去景觀，樓下就係慈景啦，灣一號嘅西力場慈景。跟住望翻出去咧，就係連綿山景。泳池幾好嘅，唔算好大，不過就恰到好處。私密度高啊呢邊，咁啊只有你望到人，人哋就望唔到你嘅。呢邊就我諗係最值錢就係嗰個私隱度，新地咧佢就將個私隱平衡度咧就做到好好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咁多先，咁有興趣嘅朋友記得揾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好啦，拜拜。